即係嗰陣時唔興，未興出去，而家就嗰啲玩嘅。守5-1應該係嘛？咁梗係希頓守位啦，你希頓守中間，好像粒波好像，粒波好像，拍落去都知，好像粒波。又要原諒啲，俾佢打中間。你個阻住，你位分細位，咁樣都有差成，真係 good judge，good judge，good judge。好啊，8歲嘅進攻啊！係啊，你有機會入嚟啊！識得啲校友嘢。咁樣都吹差成，執組，賺咗。係。好左轉，陳宇軒揾到大位過少少，俾希神夾得好快，哇！5條夾佢一個 ，Oh my god！ 好，重新做一個陳宇軒，自己射，會啊，爭少少，就唔做 V8 陳宇軒攞唔到，希神攞翻。哎呦，好黐夠，好黐手。但係呢場好黎正宇，應該差唔多舉手啊，打咗2板。分啊！攞都攞翻，港尺。借個場俾手掌，李家亮喺度踢我先啦。係啊，應該差唔多啦。有啲唔係幾好啊！呢個射波選擇，佢手都未舉嚟個 running shot。數啱人啊！邊個計？永湯要跟㗎！哇！好彩咁好似。推落去，過去。射得！哇！隊長，喂隊長，搞咩隊長？起晒隊長！有啲冒險啊！呢個傳波。落翻去。Good。我浪揾好大個位，其實，哇，有得分聲打，其實強打位自己射都有。左邊啊！我係有影嗰陣時好得死哇！有啲球，哇！太簡嚟啊！太公一打，哇！好大手波手得好。規矩咯，又要有飛啊，又要唔俾帶水啊。但係呢個上球啊，傳個波先啦，太上頭，比數係1-0啊！開咗波4分鐘嘅。我而家裝修屋企，啱啱見到裝修咗大裝，係啊，搬個冰球，同步位嚟㗎，大佬，呢球有，呢球靚裝啊，呢球分泳啦，好心就。喂，冇做啲啦。OK 嘅啲人佢兩個客房打通咗，變咗一廳嘅房嘅。係啊，2500係咯，佢翻身咗啊嘛，冇乜好打。唉。
咁樣嚟嘅手。唔好咁夾硬分聲塔。又係。長度有啲高啊，咁長。哇 ！Curtis， 佢有啲節奏好奇怪，我可以話。有啊。好波 rebound 啊，大佬。我覺得表弟 key 波爭少少。哇 ！Inside cross 冇啊！又分析。唔好再分聲下，表弟。輸花，又一球。3球都係佢快攻，輸快攻啊！全部都自己攻唔有啲選擇太差啦。佢3球快攻全部都關溫蘇事，唔應該溫蘇。兩球溫蘇俾人打快攻，1球分聲塔，分翻啲 wing 俾啲 wing 開飯先啦。哇！好嘢呢份。好波呢份。簡單啲咪有。係啦，簡單啲咪有。哇！但係個龍門任射都有啊！呢份。特別講緊港台冇直播咩？港台應該有直播先。唉，有呢球。Good judge， good judge， 講就係 good judge。哎呦！有啲嘅，快回防回防。唔好跑咁快，甚至乎行下。哇！呢個表弟搞。全部都係。
換人好啦，換得好，換得好。估唔到冷靜嘅係 Nathan， 以前係幫 Nathan 演前嗰個喺入邊。換走咗另一個就係心情就點解咧？係因為做啲甩啊！呢波太立啦。有2年啦，因為心情佢自己有嘢。大咗之後，佢個心情定啊！呢下。心情咧上得所以都有啲資源。Good 靚寶。男仔佢冇乜望嘢喎，如果咁樣打嘅話，順啲係啊。OK，冇問題，好翻，攞翻，對翻。哇！咁快出到啊！要追分20分鐘。一射好唔陳宇謙 ，Let him cook。哇！4-2啊！哎呦，都要守下啊，大佬啊！可以放啫，都要守啊，大佬啊！我覺得個7到6出得有啲早嘅。我唔會啊！唔係，我嘅意思係咧，4強就要打7到6有啲早啊。呢球係分啦就，好輝神，喂防守，佢射啊，咁都唔分啊？好波，加量係 OK 嘅。係做翻轉，大家都其實我哋都唔明嘅出嚟。你雖然話係你做得好啊，但係手球嘅，即係好似嗰啲規矩咧，係之前睇過係有啲變化。如果我唔係update咧，有啲攞翻，哇好波，好實。OK， 定打，咁都攞唔到，打追分，即係有啲美。唔打最新啦，有7到6揾攞分，點解唔攞啫？定打追分，定打追分。哇！你哎呀分啊！好波起身！阿桑嗰個位擋得好啊！阿桑嗰個位擋得好先咁大個位啊！好，德信暫停，而家比分德信領先8-6啊！打咗14分鐘58秒。
佢輸咗俾你哋。但係嗰場又真係真嘅，我嗰陣時喺大學收費都係一份半。嚟到同各位現場觀眾講一聲，咁咧我哋嘅出口咧就喺現向觀眾席嘅右手邊，睇完光之後咧，今日唔可以再進場嘅。注意啊，各位，如果你離開咗之後，離開咗會場之後，係唔可以再次進場嘅。我原來呢一個嚇？我想講咧，都係手球嚟嘅。呢一個攞嚟打籃球係 O K 嘅，攞嚟打足球太細。個場好散啲聲。竟然收埋推拿時啊！呢個時間唞啊，要唞啊，打好耐，要唞啊。信表你多次應該。咪有啲減。你諗下，如果呢個俾呢5分鐘未俾你打埋，如果表一狀態都好差嘅，咁你繼續出 Curtis 啦。大家係忌諱。即係下半場就唔換 Curtis 啦，你今日出 Curtis 打唔好。哇！佢係除咗啲咩？有啲鬼子係。就算係，就係咧，一定係嘅。好嘢，起神，頂頂。哇！加陰功，冷靜啲啊，希神！你望清楚啊，大佬啊！唔怪你有拍波，你拍等佢翻去嘛，拍波。佢難得打小姐，仲要。冇打翻6打6喎，冇打7打6。唔緊要，失敗啊！自己打啦呢下，咁大個波揾中間。呢個要你啊，冇得唔理啊呢個。哇，好大個位，有啊呢啲。哇，咁樣都手，咁樣都入唔到。我波劈。幾比幾啊？8比7啊！依家德順贏緊8比7。係咯，咁先入驚，如果唔係開盤啊！開盤德順受讓0.5咯，唔知啊。好啦，拔萃暫停啊！而家打咗17分39秒啊，藍拔萃7比8落去1分啊！專業㗎嘛〜係，大下。其實我想講，如果上半場德順啲唔到咧，下半場搞唔翻。好啊！佢始終點好啊？我哋好靜啊，我哋會打得。係啊，如果佢完咗，佢係
至少要贏5分先有機會。我都覺，即係同我哋去一樣，上半場輸都冇乜所謂，輸幾兩個。係你下半場一定同我分。今年啫，下年唔知啦。係咪想叫佢哋揾領數？籃球呢度都唔得啊！我呢度係我哋做啲 setting 啊。哇，應該有練過。應該係車兩邊，跟住咩？你有冇？車兩邊 wing 如果有人釘上手。冇諗住你會中個排球主落去，所以今年邊個先要睇唔打㗎嘛？但係佢哋想打 wing 啊，打 wing 咧要同人嘈交，要同嗰陣嘈交。即係佢唔可以食晒四間學校。一兩兄弟一合體就有啲急啊！呢下我都覺得第一版啫，打咁多咪拍波講一齊再打個。威文未見過波。係啊，威文同埋阿劈都未練過波，好有嘅。哇！嗰啲啊 OK， 靚嘅，靚三集。我都係個機場哇！好大啊個位，太大，副位嚟嘅呢個直情太大啦個位，放得。或者係個波係嗰邊呢個俾阿田打。我拉時一球，40幾秒打晒佢。去啦！我哋都差唔多，都做咗幾年。Oh shit！ 快！哇呀！拖晒佢嚟打啦，個打到舉手先打唔切啊！Good judge， 應該即時結果。有冇啊？冇啊，應該係嘛？係應該射埋先。射頭冇事啊，射頭每2分鐘啊，呢啲應該。兩個喺度。呢個風頭你，然之後話睇幾分咯。係啊，好睇。搞掂晒啦，乜仔啊！佢都大過你喎，單體大細個，哇靚喎，唉，半場完。有啲可惜啦，阿輝咩喎？佢俾人釘咗，冇得睇。唔係4-2嘅，其實好易破嘅啫。講真，佢上去打下 pick up 破到啊！你睇下佢哋啱啱幫佢 pick 啫嘛。一生仔就冇辦法加強。係呢個係全界啦。我唔同你講啦，我講翻啲仗嘅。係啊。2球要追唔難嘅，但係好嘅。嚟咗啊！我有啊。如果下半場都仲係咁樣打嘅話，但係而家個防守方針冇問題，最緊要係進攻嗰度咧要做翻好，防守差唔多噶啦，我覺得冇乜係進攻冇乜位吞。
點解佢哋手到咁已經係差唔多啦？喺度。離開場嘅各位觀眾，出口咧係面向觀眾席嘅右手邊。如果大家咧離開咗會場嘅話咧，係唔可以再次入場㗎啦。第一題大家出口喺面向觀眾席嘅右手邊。如果大家離開咗嘅話，係唔可以再次入場，敬請留意。嗰個醒目啲咯，咁其實係醒目啲。邊個醒目啲嚟啊？點解 Anson 傷咗？今場會有啲咩order落俾佢哋啊？我都唔知。唔係喎，真係有直播喎應該。咪係咯，但我冇理由啱啱 search 嘅時候 search 唔到。你攞手機睇下港台有冇？更正一下資訊啦，出口咧係喺觀眾席嘅右手邊，觀眾席嘅右手邊，右運動都有站。上半場嘅比分係6-7，德信中學暫時領先2分。下半場嘅比賽即將開始，着住深藍色球衣嘅係北區譚思遠，着住灰色子衣嘅係德信中學。德信中學以9-7暫時領先。真係過人直接飛入去啦！咁我講應該撈到嘅，佢冷靜咗一陣。嚇！應該係。空籠啊！fuck！好似攞得翻喎！哇，靚比！抄！快回防！轉身啊，數人！哇，幾多步？左邊，分！哎呀哇！好彩望唔到啫 ，A 幕好波，好波，佢冇視野啊！好波佢哋全部望唔到。望唔到 wing 啊！都係嗰句啦，前期個三球俾阿田啲快攻咧太傷啦，唔係啊！而家個比分誇張。
擋啊，希神，點解唔反擋啊？呢下反擋啊！你係要用下威文啊，威文。唔係咁打。喂，再手啊，唔緊要啊，喂。打同步，未打同步啊？我冇打同步啊。喂啊，好多步啊，球證。雖然我球證班導師，但係都要講。OK， 冇掂佢，冇掂佢，冇掂。哇，幾多步啊，師兄啊！哇，波東拉，左，得唔緊要，分啦！哇，越區啊！哇，謝天謝地！區特射，左手。唔係，我覺得合理啊！而家啲條件因為仲領先哇！佢極致躺平喎佢。揈頭，佢瞓落地下射㗎啦！佢又真係哇！好多步，落翻去陳宇謙，上得！哎呀，佢射啦！哎呀！唔好咁吉啊！哎呀，好難講啊呢下。陳宇謙，佢轉3分上落咧，好難講。你跳得啊嘛 ，Raymond。Good judge， 唔緊要 Good judge， 好波嚟嘅威文，手好球。唉，難搞。哇，好多步球證。吓！我見你做乜掉頭走嘅？哇，好嘢表弟，靚分 ，Pat。好波 Pat。佢應該要阿田死跳我估，即係有咩事咧吉佢，然之後俾阿田死跳我估。我覺得佢死上面應該。Good D 阿桑。好波肥仔。同埋西哥係李山啊！呢個係。成座山咁。係啊，佢真係叫李山。追！哇！好嘢！
good， 得，靠背。唔入啊！唔入啊！踩界唔入啊！靚分啊，信！咩啊？哇！桑今場好掂喎，佢冇失個位喎。小弟可以傾。小弟點解中意對住個人急？佢唔攞過少少。唔係啊，點樣好啊？人哋投得好，佢好早就上咗去。分得啦！哇！一定有啊，一定有啊！佢 kick 低我。2分鐘。2分鐘。Good touch, good touch。如果佢持續都係搞呢啲嘢，一直咁樣食，咁咪出事。咩叫出事啊？即係你驚佢揈到佢望唔到個腦？兩次喎兩下俾腳。你唔俾佢咪翻個地角嘅左邊地角嘅？嗱，我咗啦！我熟佢啊！我熟佢啊！我落去手我手咗啊！真係咪得翻？哎呀！夠啊！哎呀！吓，唔係 double 咩？Holy shit！ 佢拍咗 double， 總共係 double 啊！6擔啊！7擔啊！分開！哎呀，又甩手，再嚟啊！換龍先啦！宇軒翻嚟防守，宇軒。哎呀，佢翻一步甩翻俾威敏，得翻10分鐘啦，2球波。Oh my god！ 我上邊嗰隻，哎呀！哇，好多佢自己唔飛啊！對翻人，唔好啊！呢個 timeout 唔用得，呢個 timeout 唔用得。
唉，打11分鐘仲輸緊3球，得翻9分鐘都冇啊，8分半，8分鐘追3球，有啲難我覺得。哇！幾多步啊？好波，Jasper。呢邊，你問啊？開波，開波！佢要喊啊！今場輸咗佢最大罪惡感。哇！哇！Curtis 講世界。哇！夢回我喇沙嗰場啊！哇！老淚縱橫啊！知唔知啊？哎呀！兩場邊講有咩用啊？唉，13分鐘仲輸上3球，14-11。唔係今場球證捉走步捉好鬆啊，都仲係我覺得。都係嗰句啦，你球證係咁啊，你捉得緊嘅，吹死自己。有啲明顯嘅先吹，即係啱啱有球好明顯冇拍波先吹。有啲誇張，但係吹到咁。冇啊！你上場球證，你自己上嚟啱都係。如果你唔捉，如果你唔係一啲好明顯嘅手部嘅話，你係唔會吹㗎。我冇諗過市場會打到咁㗎。我有諗過㗎，我覺得會打我咁啊！成個，我反而我預咗會打我咁，然之後睇下吸唔吸得翻上嚟。即係我冇諗過，我冇諗過下半場都吸唔翻咯。係啊，呢個時間都吸唔翻嗰啲人㗎。係啊，佢冇掂過波冇計，佢射一球，嗰一球就要炒，唔好彩。嗰球咧唔好彩咯，微底彈翻出嚟。哇！可以有衝尺，有射，轉身，手好波。唉，頂大鑊啦！哇！多謝你啊，田口文！哇！多謝你啊，田口文！好波表弟！換貨，我推落去，rebound，
唔係啊，3秒啊，係嘛？唉，講尺。喂，繼續手，繼續手，出多啲聲。喂，拖！好耐啊，好耐啊！繼續啊，繼續！喂，換防溝通清楚啊，大佬！開波！喂，開波！唉，失敗啦！左邊 Good good。衝車啊！衝車！又係佢查膠。換龍啊！換龍啊！真嘅，認真嘅。冇都唔係你們開。係啊，上邊。哇！個音響都。開點。好唔好？威鵬！手波！手波！哇！好緊張，好緊張！而家比分係15-14，德信贏緊啊！打15分鐘57秒啊！仲有係咪替補犯規？替補犯規！呢邊，呢邊，呢邊。關鍵時候，哇！6打4喎，大佬，7打4添可以。哎呀，德信關鍵時刻替補犯規喎！我哋幫生球嚟啊！生球嚟啊！希望2分鐘喎。係啊，未出得㗎，未出得㗎係嘛？等陣先，你 confirm 清楚喎 ，confirm 清楚喎。嗱，球證 confirm 緊，球證 confirm 緊。6打3，唔係6打4。係咯。殺死比賽啦，咁先而家。真係諗住輸咁樣輸啊！反轉。好啊！手波！手波！哇！好耐，好耐，好耐！又嚟咗個啊！哎呀！哎呀！鬧多個係啊，未夠2分鐘啊，可能。唔係啊嘛，而家3年嗰度冇講嘢。喂，軒冷靜少少 OK 啊，喂，繼續咁樣 OK 啊，你謙曲，你謙曲。3啊！你睇下佢個樣，阿輝個入波，我入咗入波。我會喊咗，我會喊咯。我未打，我未咁樣，我會喊咯。會崩潰啊！真係崩潰，真係有崩潰，咁嘅大反轉。好
Holy shit！ 哇！關鍵嘅時候整2個替補犯規啊！唔係啊嘛，因為佢2分鐘，呢一個係2分鐘未夠出嘅替補犯規啊！應該係啊，係啊，同埋唔係第一個應該係換錯人，第二個應該係係第一個換錯人，第二個係未夠2分鐘出。哇咁樣，真係6打3。阿田瘋狗冇，阿田，左都有，左，哇！都係咁㗎。喂，上年打咧，贏係贏我哋自己，今年贏對面，多謝班人。劇本都做唔到呢啲劇本。真係喎！喂，佢要同阿黃樂永同埋阿林曉彤開翻個會先，係咪嗰日檢討下喂？佢哋 party room 減邊嚟啊？佢哋去完 party room 要檢討下啊，大佬。係啊。哇！而家打。多謝你，多謝教練。係。喂，多謝教練，多謝教練，多謝教練。哇！呢個劇本我都唔敢咁寫啊，大佬啊！冇啊！我想講佢冇過1個2分鐘都算啦，如果佢少1個2分鐘，佢可能都唔會輸1球。阿輝有魔球可能。嗰都係搞2次，跟住又搞到1、2、3。喂，追實啊！喂！喂，表弟嗌埋去，表弟3分鐘啊！馬實，個拍直 ，yes， 走步。余謙唔得，冇事，打好，俾彼得，向前，左邊余謙唔得 ，OK， 哇！提晒，哇，好波 Patrick，上數 ，good， 對面齊人，上，哇，北上。
向前打交叉，打交叉，再幫，再打。哎呀，個作哎呀，個作而家比數嗌上去完場。而家比分啊，21-18，拔萃贏啊，得翻10零秒啊！冇事啊，完啦！呀！盞衝出嚟，一對二，打埋佢啦喂，打埋佢啦！手埋呢份手埋，繼續，手埋，3、2、1。一聲！哇！好，完場啦，比分係21-19啊！完。